喂，你好，小圓姐姐啊。係啊，你好啊，靚仔，你係想同我分享故事嘅定係點啊？唔係咁嘅，我有個事情想你幫下我咯。乜嘢事情啊？我個老婆唔知點解啊，突然將我嘅電話都拉黑咗啊！哦，我咁啊，而家都好驚啊！本嚟講好過年帶佢帶佢翻嚟過年嘅，佢依家拉黑咗我嘅電話。佢做咩拉黑咗你啊？喺佢上班嘅地方都揾唔到佢。哦，咁好難講喎，點解會拉黑你嘅？就係咩咯？帶佢翻屋企過年，啊？帶佢翻嚟老家過年，佢話啊？即係點帶佢翻嚟老家過年啊？我都唔知諗不春嘅喎，哥哥。呢件事到底係點樣㗎？因為你先聽我講啦，其實我同佢識咗都唔係好耐嘅，識咗大概係半年左右啦。咁識咗半年左右，好緊張嘅喎，你唔使咁緊張嘅，我又唔係食咗你嘅。我真係有啲緊張啊！你唔好唔緊張啊！我大概識咗半年左右，其實係咁樣嘅。你喺邊度識佢啊？當時我個朋友請我去沐足洗腳中心嗰度洗腳，咁樣識佢嘅。哦，洗腳中心嗰度識咗你個老婆啊？係識咗個靚女，之後呢，同佢傾下，傾得好投入咯。佢仲好主動添，捉住我個手，話我個人好老實。你老實你都去洗腳中心㗎喎？咁係朋友請噶嘛？佢話你好老實啊？咁咪捉住你隻手話你好老實啊？係啊，傾下咪同佢傾得好投入咯。有幾投入啊？咁有個靚女同我洗腳又捉住我個手喎，我當時好緊張咯，成個人都好似個迷迷糊糊咁。點迷糊法啊？佢仲對我講話咩啊？就想加我微信。仲要加埋你微信啊？咁一定係睇啱咗你啦，係咪？同我加我微信咯。係啦。有冇咁啊？然之後你睇住我先得㗎，叔。佢加咗你微信之後有冇咁啊？然之後佢邊度有呢啲嘢啊？有冇啊？你唔好講定我哋係咁隨便嘅人啦。加咗我微信係普通朋友喺度食下宵夜啫嘛。冇咁㗎。冇啊！咁如果冇咁，你唔好講定人哋咁隨便先得㗎。我而家問你啊，咁你冇咁樣，你又叫佢老公老婆？你冇結婚嘅喎，你冇同佢結婚嘅。邊度有叫到佢老公老婆啊？啱啱識咗半年啫嘛。咁你又話老婆？你啱先明明講老婆㗎啦。咁係咁嘅，我識佢半年之後。你有冇諗過咁樣啊？你有冇諗住同佢咁啊？我都想。你梗係想啦，但係我識咗佢半年之後，你聽我講先啦。我識咗佢半年之後，我就準備帶佢返屋企過年，見下我父母。咁你識咗半年，佢有冇拖過手啊？同佢？我連佢個手仔都未拖過啊！人哋唔係咁隨便嘅人。咁你做咩唔拖啊？問你啊，哥。喂。你做咩唔拖啊？因為大家都唔係隨便人嘛。
你講啦，你講啦。係普通朋友啫嘛，點會有呢啲事情發生呢？哦，我頓係啊，你講啊，講啦，點急你？今日跟住經常出去玩下咯，食下宵夜，唱下 K 咯。哦，仲唱 K 先嘅，你唱咩歌俾佢聽啊？咁我又唔識唱歌嘅，我只不過係聽人哋唱歌。咁佢中意聽，佢中意唱咩歌啊？愛情啊，情景幾經風，咁啊，來模樣起無蹤。有冇唱呢首啊？冇喎，咁又喎。吓，把人啊先面，時窮兼歌爆現。有冇唱呢首歌啊？呢首歌叫金巴雲啊。有冇唱啊？冇啊。有冇唱呢首啊？分飛萬里啊，隔千山。有冇唱呢首啊？咁然之後冇啊，唱啲一般嗰啲許冠傑嗰啲啊之類咯。許冠傑啊，咩歌啊？有冇啲你為愛為情恨子並，對花對月啊懷前程啊，禪院中醒動。有冇呢首歌啊？學生哥好揾功課嗰啲啊。咁原來佢中意聽呢啲歌噶？係啊。哦。咁就學生哥好溫功課，咪日日去打波波。你走繼續。咁就經常出去傾下，咁咪熟咗之後，咁佢就對我講咯。講咩啊？講話我人老實又溫柔又好中意我咁咯，問我嫌唔嫌棄佢離個婚啦？哦，咁啊？咁你話唔嫌棄佢係咪？咁老實講啦，我自己依家都40幾歲啦。啊。自從我嘅初戀阿金花分開咗之後，我都未拍過拖。哦。依家遇到個咁溫柔嘅靚女，咁我就個心就肯定都係想搵返個老婆噶啦。哦。冇錯。然之後我哋就好快就確定咗關係。確定咗關係即係搞埋一齊係咪？咁到底有冇搞過？確定咗關係都未搞過，我都想就買咗個婚戒俾佢。咁你有冇問過佢你想佢啊？佢話佢都想啊，佢都好耐未搞過啦。咁有冇搞啊？冇搞過，咁佢就話想返老家一趟。咁佢做乜唔搞啊？咁因為佢怕痛嘛，未搞過嘛，好耐未搞過會痛嘅。佢話先返老家一趟先。你搵個人幫佢傾，搵個人幫佢傾。好啦，搵個人幫佢傾。好啦，係鄉下妹嚟，就幫佢傾。對唔住啊，你整阿朱茵同佢傾，朱茵你同佢傾。阿叔，其實即係講嚟講去講咗咁耐啦，即係冇搞過係嘛？而家都冇搞過係嘛？倒數第一咪，阿叔，喂，你係咪我啊？未搞過係你啊。咁你做嘅問題係乜嘢啊？阿叔你貴庚啊？買人哋老實人咁講嘢係咁啦，你不如我講啊！ 40幾啦，之前同個初戀。阿叔，我問你啊，你今次上嚟啊，你揾阿小圓姐姐想幫你乜嘢啊？咁我咪想幫下我依間呢個老婆，佢嬲咗我咯。老乜鬼婆啫，摸都未摸過，仲老婆。
唉，唔係咁你個老婆做乜嘢嬲啊你啊㗎？你講啊！我煩，好似粒尾竹咁嘅，唉，你咁樣啦，你不如好似斷氣嘅。唔係啊，你咁樣啦，你叫你老婆上嚟一齊傾啦，好嘛？你咁樣傾法，我真係氣住得啦。喂，阿叔你咪粒尾竹㗎，呢度差唔多斷氣啦。阿叔啊，下邊個哥哥你唔使咁激動啦，我都未咁激動，你咁激動嘅，佢自己個老婆走咗佬，你仲激動過佢？阿叔啊，你可唔可以叫你女朋友上咪啊？阿哥哥，你到底你講做咩嬲咗你啊？你講㗎，哥哥，喂，你唔好慢半拍咧。喂，係你阿叔啊，喂，你講啊，家正豬閪嚟嘅，你講啊。因為佢翻去老家見下佢父母咯。咁佢翻老家見下佢父母，佢又關咩事啊？到底我就俾咗2萬蚊俾佢先咯。你俾2萬蚊佢做乜嘢啊？佢翻去見佢父母，見完父母我就俾2萬蚊俾佢，佢就翻嚟見完父母翻嚟就同我翻我屋企見我阿爸阿媽噶嘛。咁有冇啊？咁但係佢翻到去之後，上個月15號佢就打電話翻嚟，話佢阿媽有病，病咗，叫我問你借錢係咪？俾佢。吓？有冇問你攞錢？有啊，佢叫我轉3萬蚊俾佢啊。咁你有冇轉啊？我當時個手機又冇咁多錢，我就轉咗1萬蚊俾佢咯。哦，咁結果咧？然之後佢就拉黑咗我咯，所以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咯，個心好難受。我而家難受啦，我見到你。唉，講咗半個鐘，終於講出嚟啦，唉搞到我便秘，唉，十指開塞佬搞唔掂啊！我問你點算？你冇咗3萬蚊，即係總共俾咗3萬蚊佢係咪？係啊，咁你我建議你就算啦。個嘢擺到明係喂，阿叔，咁我都唔知點算咯，就話依家就咪我就想請係叫你你幫下算啦！呢個我咯。女人呃你㗎。嗱，你如果咧你走咩途徑嘅話咧，你要揾落又一筆錢，跟住你追翻嚟咧，又要分翻啲俾個律嘅，咁你不如算啦佢好過啦。阿叔，喂，咁我咪請你幫下我咯，我都未屌過佢啊。發瘟嘅真係。你係咯，你好似所以咪有啲唔甘心咯。嗱，你如果係咁啊，一係你揾369，你話我俾人哋@咗啊咁，唉，真係死啊！真係。好冇啊？你等下先，有個人連咗上嚟，係邊鬼過嚟嘅？你啊，進都頂唔順啊！係嗱，我教你，如果你想溪咧，你就揾你嗰個介紹你去嗰個朋友嗰度，你溪你個朋友。我係溪佢個朋友嚟嘅。佢介紹佢去噶嘛？咁啊個男人嚟嘅喎。發瘟嘅呢個仲。佢激起上嚟咪溪佢咯。唔係啊，我想問啊，你嗰個朋友識唔識呢個女㗎？咪係咯。佢唔識噶。我即係幫你撳一撳識嘅，你哋兩個。叫佢俾翻錢你咯。大家一齊去沐足城識噶嘛。叫佢俾翻錢你咯，點解佢帶你去啊？咁樣咯。咁佢係請我去嘅，我當時咁咪跟住佢去咯。唉，算把啦，呢啲擺明就係阿叔，你俾5萬，你俾10萬我得咁樣，咁你要俾都冇辦法噶啦。咁我咪想請阿小燕姐姐幫我諗下辦法。冇揾369啊！冇啊，冇辦法啊！揾你太純品啦，你太倒數第純品啦。一米嗰個有冇辦法？ 5萬蚊可以閪好多次啦，傻嘅。你邊個嚟㗎呢個？入揾你講下嘢咯。嗱，呢個哥哥咧應該係慣犯嚟嘅，倒數第一個啊！
我唔係慣犯啊，倒數第一咪慣犯嚟嘅呢個人，佢知道噶，佢好清楚啊。3萬蚊啊，好難揾㗎，咁多銀咁咪就叫紙。你揾369咯，阿叔。屌你係咪青豆仔嚟㗎你？搞到我成晚都瞓都瞓唔着。仲話去溝唔係，阿叔嗱，我想問你一樣嘢，你究竟係搞錯啊在乎啊個三皮啊，定係想溪個女人啊？咁梗係想攞翻3萬蚊翻嚟啦。咁你咪揾369咯。你肯唔肯揾369啊？我都唔知道啊。屌！你到底點嘅？你究竟番薯嚇呢兩日咩情況啊，小婉姐姐？唔知？種得太多番薯。你咁樣得唔得啊？你去報案啦！如果你想要翻啲錢嘅，好冇？我想揾下你，聽下你嘅意見。報案啦！咁如果佢揾翻你，佢話嫁俾你，你正唔正啊？嚇？係啊，屌！好啊。傻唉，真係有病。有個朋友仔咧上，阿俊仔上咗一個紅包啊！你哋唔好走嚇，多謝俊仔啊！乜嘢啊？唉，真係算啦，阿叔。倒數第一咪，小婉姐姐食完飯啦，係阿叔你係咪遇到仙人跳啊？實係啦，傻嘅啊！冇得追噶啦，冇得追噶啦，你溪唔到揾小婉姐姐冇用噶，小婉姐姐幫你唔到噶。叫小婉姐姐介紹幾個閨蜜好過啦。我依家都40幾歲啦，一直都冇。你今晚翻唔係阿叔去早啲阿叔我翻自己醒你6個溪自己。字啊你話乜嘢啊聽朝早啊開工你話你啦。 40幾歲做乜嘢啊40幾歲都未揾到老婆，本嚟想聽豆仔嚟㗎你。唔係我試下嗱你以前拍過拖未嘅？究竟阿叔？梗係聽豆仔啦佢。拍過一次啦，有過一次初戀啦，咁有冇溪過啊？實冇啦佢。睇過啦，哦，睇過一次嗱，啊。阿叔，我睇過度一讀公手仔平。冇拖過。唔係啊，嗱，我度一讀公平有個唔知哥哥姐姐嘅，你到底拍過未㗎？我有個初戀叫金花，有㗎。金銀花啫啩。嗱，我度一讀公平有個哥哥定姐姐講嘅，因為佢發幾次個揾律律追翻嗰三皮呢就可以了。女人絕對是有家庭的，所以不想跟你回老家，然後就拉黑刪除你，明白了嗎？我見佢發好多次啊，我讀一讀公平咋。阿哥哥，你聽阿叔到嗎？經一事長一智算啦，唉，真係。佢話佢冇家庭㗎，係好中意我㗎。係你咁樣啦，一係你叫佢自己上嚟。你有5萬蚊，我都中意你啦，傻嗰啲係。阿叔啊，你肯唔肯叫個阿姐上嚟啊？有你上嚟戇鳩咧，有乜可能上嚟啊？啊，阿叔，好啊好啊，咁你叫啊，你而家叫啊，啊。你而家叫啊。呢個佢，我想連都連唔到啊！呢個佢終於選擇嘅，連咗你啊！呢個47歲嘅叔嚟嘅。佢拉黑咗我就依家就叫都叫唔到咯。唉，好痛苦。啊，狗都吠你咯。阿叔啊，叔，我話個我話個電話俾你啦。誒唔好啊你幫我打個電話俾佢啦。嗱，阿叔，我見你回關我，你回關我，你發過嚟睇睇啊！你回關我，你回關我啊！你回關我啦！阿叔，喂，阿小圓姐姐叫你回關佢啊！嚇，你知唔知咩叫回關啊？識唔識啊？我唔識啊。你睇下係咪啊？小圓姐姐關注咗你，跟住你點一下回關呢兩個字。唉，好勞氣嘅真係。阿叔去92啊95啊？咩叫92定係95啊？咩嚟㗎？我都唔知。不如咁啦，小圓姐姐，你幫我打電話俾佢俾火啊啦。 92 95唔識。你俾我講計得唔得？啊，你又講下。你咁咯，你首先你係木竹城嗰度認識嗰個女嘅係咪嗰個阿叔？
係啊。咁你而家咧，你就到木竹城，因為佢嗰度肯定有身份證嘅。按頭先有個男仔講咧，可能佢又係已經結咗婚噶啦。如果係結咗婚咧，你呢筆錢咧就好好要嘅，好攞嘅。誒，我知道啦因為你，我知道咩意思。呢個衛塵寶講咗啦，92咧灰機，95咧爆豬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首先你就去木竹城嗰度攞個身份證號，攞個身份證號碼出嚟。人哋講嘅，阿渣慣犯啊，衛塵寶講嘅。以為你識嘅喎，我真係唔識嗰啲大姐仔，你個閪仔好鹹濕嘅，屌鳩你！你個死人鹹濕攞你身佬啊！份證到木子叔叔個369嗰度。俾佢啦。 92、95都有呢啲嘢嘅。人哋去加油啫講。係啊，人哋已經講咗啦，呢個衛塵寶講咗啦，你個鹹濕公啊！92啊，飛機咁人哋死啦嗱，95咪爆口啦，啊喺度食嗰啲。呢啲老實人啦。你92啊95㗎，定係去啲嘅撳腳趾咋？你撳腳趾定係點樣嘅？係啊，老實實汪老吉。你老實實。哦，我知啦，咁啊。你老實實啦，哥哥啊！狗屎都有，狗屎都係啊，有。我哋係老實人嚟噶。老實嘅，應該老實嘅。聽佢講嘢知啦，嗱，所以我俾個建議你，唔係好似下邊個鹹濕佬咁嘅。我哋輕濕得你係專一㗎。轉咩一啦？你唔知勾搭咗幾多個啊？走去木竹城。嗱，所以我俾個人建議你咧，我係你咧，就係揾個369，好嘛？睇下搞唔搞得掂。但係咧，麻煩你咧就保留翻你嗰啲轉賬嗰啲數嗰啲記錄，去俾到啲警嗰度，好嘛？你好啊，童年你好啊。阿個女人咧，你首先要攞低，要做到個木竹城攞嗰個我都叫你關注下我噶啦。我問你啊，咁如果佢走到翻嚟，號碼嘅。我問你啊，如果佢走到翻嚟，佢話多謝你嘅童年，佢話我不如嫁咗俾你啦，咁你娶唔娶啊？再問多你一次。娶啊，點唔娶嘅？我6蚊啦，拜拜。夠。拜拜，小婉。我唔想睬佢啦，我。點解啊？頂佢唔順啊！個咁樣嘅女人，佢居然都話娶喎。阿哥哥，天下何處無芳草啊！行到邊度都有啊！呢啲女人只要你有銀就得啦。你今年俾心機搲銀啊！佢專揾你啲五寶鹹濕褲噶。多鳩魚。個女人擺到明係錢㗎。明唔明啊？我都40幾啦，冇辦法噶啦。40幾食下套餐都過啦，多閪魚。你冇嘅，你諗住同佢生仔先嘅係咪啊？肯定想噶啦。係邊度人嚟㗎？我走過嚟探探你。廣州從化咧。要多個醫生噃，喊佢探佢探。小遠，如果你過去睇佢，我安排2隻狗圍住你先嚇，保護住你。唔會戇居嘅，你真係水魚嚟嘅叔，你俾人呃咗啦叔啊！真係嘅。呢條水魚好正聲。走去報警啊！阿叔報案啦，走阿叔啊！真係嘅。你揾呢個女人，你俾人哋，我話俾你知識咗半年啦，係我都已經食咗佢啦。半年喎。仲話痛喎！我話佢有冇佢？你佢冇話俾你知生過幾多細佬哥啊？佢話佢冇生過啊。係啊！我話俾你知闊過條咩？我話俾你知啊！你行到去啊，嗰條西江闊到闊，我都唔知有幾大啦。過橋嘅時候。生過都發有都冇拖過，鬼用！俾人呃人啊，戇居嘅你都仲話冇生過，佢幾多歲啊？冇生過。係咯，嗰歲啊，佢木咗妹。唔係，我覺得個女人應該玩反嚟嘅。係啊，30幾歲佢冇生過啊！喺呢啲地方啊，求其揾個契哥啊，同佢生咗啦。我已經連咗你好多次啦，余貴人。你練唔到咋，唔係我唔練你啊，豬！阿俊仔你講下，講啦俊，俊啊，冇啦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俾人鋥到爛晒噶啦，個姐姐你自己唔知咋。係啊，我小仔都唔做過佢。你講嘢啊，余貴人。係啊，阿余貴人，你到底攞咗幾多個手機㗎？你個發音？唔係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。
啊，你個閪仔啊，好心你唔好咁唔好拎住個手機得㗎？唔係你聽我講，啊，你講你好卡喎。講啦。嗱，唔係阿叔姐，你去到啲木竹，你肯定係做水嘢，因為有咩理由你一度俾錢人哋啊？未已經拖手仔未拖過，你真係冇腦㗎你，係咪先？有腦叫得發達啦。咁我都未去過。唔係，我話你講緊咩先？阿叔姐。嗰日見到個女人送埋。嗱，你而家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佢嗰個女仔個地址啊？你報都冇用，我話俾你。你識晒，你識晒，報案都冇用啊！有地址啊，啲木竹冇有乜控制到地址啊？冇嘅，我話俾你，有好多係唔拎大身份證出嚟登記嘅，明唔明啊？ number 都唔知道佢，唔知幾多號先啊佢。有嘢做就知道㗎啦嘛，呢個好戰分子你出下聲啦。我聽緊古仔，我未知道阿叔幾歲啊？40幾啦，你都唔知道呢個故事個，你練上未？咩？唔係啊，阿叔姐，我話俾你聽。呢個話題突然間諗起身邊有啲咁嘅個案啫嘛。哦，咁你點解決啊？阿叔姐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有冇中嗰啲錢啊？就食套餐好運氣啦。咪咯，一早叫佢食套餐啦，昂柒鳩又係。唉，真係煩死啊！5萬蚊先食咗一次套餐啊！3萬啊，5萬，5個屎忽啊！一次2萬至3萬啊嘛，佢話。阿叔好有錢噶，從花人。嗱，小燕就報案。好窮㗎，冇錢啊！冇錢你可以成10幾萬蚊俾人哋嘅。咁有錢啊，大頭威得啦，我帶你去威啦。大頭盔啊！大頭盔啊！大頭盔，帶我哋出去威威啊！我哋呢邊係啊，帶我哋去啊！係啦，帶我哋去啊！1萬得啦，我唔使咁多啦。阿叔，你走去報案啦，叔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攞唔到啲錢翻嚟嘅，你咪阻鳩住我買嘢先啊，叔。哥哥，嗰兩個哥哥，你又唔好講，咁人哋嚮往呢個感情噶嘛。我話俾你，呢個絕對係渣嘅，我話俾你聽。梗係渣噶啦，係弱妹啊！呢單係肯定係騙噶啦。我話足錢俾得少啫，我話俾你聽啊，足錢俾得少一滯啊，即係嗰個靚女話俾得少一滯啊。明顯詐騙啦！叔算啦，叔。你乜嗱？你問問阿叔，睇佢地址知道佢喺邊度住？唔知道啊。根本就唔知。叔啊，係咪先？得噶啦，佢其實要報嘅。從化叔3萬皮啊，唔係少嘢嚟嘅，不如你去報案啦，講冇用嘅叔，你話要佢再翻嚟，再翻嚟都係呃你錢嘅，你唔好到時候咪連上嚟喊話俾我知呃晒錢啊！講3萬唔係啊，真係好多條，唔係啲嗰個靚女話好多條嗰隻大水魚啊嘛。阿叔你落去啊！啊你會關我，阿叔你落去會關我，俾個電話我幫你打個電話去問問佢。好嘅。係啊。好冇啊？你會關啦，算咗俾你打個電話俾佢。係咁先啦。唔好再俾人呃啦，真係。好啊，好。係真係嘅。人行都。